大家好啊，毛毛啊，今日係11月11啦，係廣州酒家總店開業嘅第一日啦，咁我就肯定要過嚟試一試啦，Go Go Go！響上下九步行街同文昌路交界嘅呢間廣州酒家就係總店啦。2023年開始推倒重建，起咗2年，終於重新開業啦。呢間廣州酒家前身呢係西南酒家，響1935年由陳星海創辦，仲請咗當時被譽為南國廚王嘅鐘權做大廚。佢當時創製嘅西南文昌雞好受歡迎㗎，所以每日都好旺。以前旁邊文昌巷裏面仲有間文苑，佢嘅生意都俾西南酒家搶晒。可惜先開咗3年，1938年嘅時候，西南酒家就俾日軍燒毀啦。1939年，廣州本地商會嘅譚廷波就同曾經管理過西南酒家嘅樂恒川一齊喺西南酒家嘅原址上面開咗廣州大酒家。後嚟廣州大酒家就公私合營，1973年嘅時候就改名叫做廣州酒家。呢間呢就係廣州酒家總店啦。估唔到今日突擊性開業，不過呢培訓好到位嘅喎，非常之多嘅服務員啦。咁係有1樓有2樓嘅，需要行樓梯上去。呢個呢就係大堂嘅環境啦。平時等位呢就喺呢度。最矚目嘅梗係呢個中心花園啦，流水假山植物。越貴嘅茶位呢，就越靠近呢個中心花園風景嘅。咁我哋呢就揀咗個貴啲嘅，睇下係咪真係咁好景啊！嗱，就咁1樓睇呢係好靚嘅。我哋依家呢上到嚟3樓啦。不過路上指示牌呢，全部都係寫包間名，咁樣行左定行右都冇人話我哋知嘅。3樓呢度呢，可以睇到1樓嘅風景嘅，睇下係咪好靚先。由1樓到3樓，所有裝飾呢都充滿咗西關風情啊！中間有棵樹㗎，呢棵樹有歷史咯。以前廣州酒家中庭呢度都係有棵好高好大嘅樹㗎，不過應該呢就唔係同一棵啦，但係都好高大下嘅。咁後面仲有個亭仔啊，門窗嗰啲花啊，全部都好靚嘅，做得好精美。佢有做玻璃天窗㗎，特別透光㗎。咁下午時間過嚟呢，嗰個顏色係好靚㗎，啱影人像又啱睇風景。裝修完之後呢，佢啲房啊全部都好靚嘅。特別係對面包間嗰個欄杆，佢鑲咗玻璃之後有種朦朧磨砂嘅感覺，好正嘅。呢個呢，就我哋要坐嘅孔雀廳啦，咁係以孔雀為主題嘅，有一幅好大好大嘅孔雀屏風啊。成個廳呢，一共係4張台，估計平時關埋門可以做一個大少少嘅房啦。四周圍呢係有好多裝飾㗎，盆景啊、綠色植物啊，仲有呢啲屏風啊、擺設啊，睇上去都幾高檔㗎。呢個廳呢係分咗大概有3個服務員喺度做嘢嘅，估計應該唔會冇人理啦吧。環境係好靚嘅，好乾淨企理，暫時揾唔到啲咩裝修上嘅瑕疵啦，係一個高檔嘅用餐環境。我哋要嘅呢係功夫茶，15蚊一位㗎。不過呢，佢會幫我哋沖茶㗎喎。坐好咗就睇菜單啦。呢本呢就佢菜單啦，幾厚下㗎。首先佢最出名嘅梗係呢幅題字啦，之後呢就菜式啦。依家有啲咩招牌菜呢？古法炭燒鵝398蚊一隻啊！咁仲有就廣州文昌雞228蚊一隻。呢個文昌雞呢，就呢度最出名嘅招牌菜，係必點嘅，梗係要試一試啦。嗱，攞過好多獎嘅，仲有寫個簡介添㗎，有興趣睇睇嘅。之後呢，仲有招牌菜㗎，金絲薑蓉雞258蚊一隻，毛骨爽皮雞208蚊一隻，香燒醉酒phần肉78蚊一份，都係好出名嘅菜嚟㗎。仲有啲咩特色嘅菜式呢？炭燒脆皮有米豬698蚊一隻，食唔到咁多嘅話呢，就可以揀佢嘅一位啦，48蚊一位啊。咁仲有其他嘅招牌菜，繼續睇就有筒子豉油雞168蚊一隻，嶺南清香雞168蚊一隻。之後係佢嘅紅雲燒乳豬啊，898蚊一隻啊，有配圖㗎，張圖好靚添，有好多嘅翅啊，瑤柱桂花炒魚翅498蚊一位，寫明咗用嘅咩翅類㗎啦。咁仲有就係欖仁蟹肉燴鮮蓮68蚊一位，個樣好靚喎，價格唔算貴，睇上去幾好啊。咁仲有㗎，糖醋非凡海鱸魚198蚊一例，仲可以換魚嘅，就貴一啲咯。麗蓉炒五秀68蚊一例，四寶炒牛奶88蚊一例，有寫簡介㗎。呢啲名菜全部都有配圖㗎喎。百花煎釀鵝掌138蚊一例，西施魚肚筋128蚊一例。蜜汁金錢鱔片108蚊一例，準尖蝦餃王98蚊半打，好多嘅前菜啊，全部都係一份份，由30幾蚊到50幾蚊。嗱，仲有呢啲刺身啦，有位上嘅，有拼盤嘅，亦都有一隻嘅。紅燒乳鴿呢就58蚊一隻，有梅花膠、滷水拼盤、叉燒、燒腩仔、
各種嘅鮑魚，一品天香。呢個呢，其實就類似盤菜，不過出品居民麻麻地。之後又係好多嘅翅啊、燕窩，名貴嘅食材，遼參，各種嘅參啊，仲有啲鮑片都係有講解嘅。唔同嘅花膠有一位位上嘅，亦都係有一份份一禮嚟嘅。我哋都係睇翻啲普通啲嘅菜式啊，例如煎釀尖椒啊，88蚊一例；糖煎嫩牛88蚊一例。寫得糖煎應該係喺面前度煎嘅，各種嘅煲啊，菜式真係好多啊！鮑魚煲、魚頭煲、海參煲，嶺南特色蒸桂魚198蚊一例。脆皮雪花牛肉粒128蚊一例，一啲冰鎮嘅菜式，各種嘅大蝦，好多嘅海鮮菜式啊，有北椒香焗骨排88蚊一例，係辣嘅菜式嚟嘅喎，睇上去好多辣椒啊，話係剁椒同魚肉嘅味道啊，之後就開始係辣菜咯喎，紅油無血旺168蚊一例，各種小炒肉啊，大魚頭啊，睇到主食咯喎，豉椒牛肉煎麵78蚊一例。龍蝦湯泡飯、炒牛河伊麵、普通嘅炒飯，家鄉手工瀨粉10蚊一位，之後仲有啲點心嘅大餅啦、皮蛋酥、楊枝甘露、蔬菜包、牛肉撻，哇呢個貴喎，象形火烈鳥128蚊半打，都唔平噃。隔離呢係象形紅棗包68蚊半打，個樣真係好似紅棗啊！嗱，咁啊睇完咗啦，咁我哋講翻下茶位最平咧係9蚊雞嘅，就算自己帶茶葉得呢個價噶啦。功夫茶咧同埋包間茶位咧都15蚊起㗎，按唔同嘅區域分價位㗎。我哋坐嘅呢個咁靚嘅廳咧就需要15蚊一位嘅。呢度嘅餐具咧係比較精緻嘅，全部都印咗花紋。咁睇睇呢個碟上面啦，仲寫咗體驗粵菜真諦啊！每次見到真諦呢個字咧，都諗起一個人。睇下係咪真係咁真諦？落咗單啊，點嘅全部都係佢嘅招牌菜啊，分別咧就係文昌雞啦、醉酒焚肉、有米豬同埋燒鵝啊。試試佢依家重新裝修完，廚房佬會唔會勁咗？夜晚之後就變成咗咁啦。可能好多人咧覺得佢好似黑蚊蚊咁樣啦，不過其實咧都幾有 feel 㗎，而且睇上去咧個環境俾人嘅感覺係好幽靜嗰種，好靚㗎。嗱，咁啊睇睇我哋啲嶺南特色嘅呢種彩色窗啊，夜晚開咗燈之後咧係咁嘅效果嘅，好靚㗎。咁佢嗰個天井咧都係有呢種玻璃裝飾嘅，夜晚係呢個效果嘅，都好靚。不過真係有啲暗咯，又真係幾有博物館嘅感覺喎。茶可以俾你聞香嘅，咁樣就可以聞到香味啦。呢度咧係二樓咧就可以上到嚟呢個艇仔度啦，幾靚啊！艇仔附近咧，其實應該係會有水嘅，但係依家咧係未灌水嘅咯。有假山，睇出嚟咧係咁樣嘅。呢個艇仔咧係冇凳嘅，淨係得張台喺度嘅咋。望到棵大樹，望到周圍食飯嘅人。行近咗睇啊，呢棵樹肯定唔係以前嗰棵啦，細好多啊！以前嗰棵係超巨大㗎。咁我哋依家咧就行落去1樓睇睇啊。1樓夜晚睇出嚟係咁樣嘅。都唔暗嘅，有好多燈光喺個水入邊㗎，反射出嚟咧都幾光猛㗎，仲有荷葉添，仲有個小瀑布，真係好有活力啊！但係咧，我覺得廣州酒家嘅空調開得有啲猛咯，我覺得好凍，起晒雞皮啦已經，幾靚㗎！嗱，做咗好多小佈置啊！嗱，由1樓望翻上3樓啊，夜晚就咁嘅效果啦，都幾壯觀下㗎，係咪好似睇緊好高級嘅西關大屋啊，一條街嘅感覺啊？嗱，啲門窗啊做得好靚好仔細㗎，非常之精美，都有少少粵菜博物館嘅感覺。佢做咗好多好特別㗎，例如嗱呢度有個窗咧係梅花呢個形狀㗎，由個窗透出嚟咧就係景中景啦。而上到3樓嗰度咧會有半個咁樣斜角嘅艇仔嘅，呢個設計咧係好新穎嘅。其實就展示咗平時嗰啲艇咧睇落嚟係咩效果㗎，但係佢融合咗現代建築之中咯，即係好似博物館啊，做咗好多方面嘅嶺南展示啊。名廚呢個咧係煲湯廚房啊，下邊咧就展示咗煲湯料一啱啱嘅呢啲啊。後邊咧睇入玻璃度就見到佢嘅名廚啦，但係咧嗰個火係特效嚟嘅，唔係堅火啊。佢呢個咧係電銅爐嚟嘅咋，佢呢湯係電銅爐煲嘅啫喎。呢個咧係燒鵝房，嗱原隻咁樣睇就好明顯啦。咩叫玻璃皮就係咁樣噶啦，係咪好似盔甲咁樣咧會裂成一格一格㗎？做得差嗰啲咧會有渣，做得好少少，好似佢咁樣咧就冇渣嘅。因為鵝房隔離咧就係風乾房啦，掛咗好多鵝喺度啊。嗱，呢鵝係真係好大隻嘅，皮嘅質感咧比較自然嘅。
個揀嘅鵝咧其實好靚嘅，品質唔差㗎，所以個皮嘅質感咧好好，睇出嚟好靚，嗰個格仔好正。呢度就係1樓啦，穿過咗大堂入到嚟就係呢度啦，有個粵菜博物館嘅，不過今日仲未對外開放咯，可惜。唉，遲下先可以過嚟拍俾大家睇啦。就咁睇佢門口呢2塊屏風就覺得好矜貴啦。睇個雕刻幾咁靚，幾咁仔細，淨係得呢個文昌總店有呢個博物館嘅咋。咦，我哋偷窺一下先，睇到幾幅字畫咯，同埋有堂梯。幅字畫寫嘅係蓮香樓啊，唔通係上下九嘅美食指南？夜晚廣州酒家係咁樣嘅，嗱，門口咧係有幅對聯㗎，右邊寫嘅咧係廣寒宮中捧美酒，左邊咧就係周縣揚名第一家，係一首床頭藏美詩喎。廣州酒家，我最近見到好多唔了解廣州嘅博主都話廣州酒家重建之後，上面寫日文係賣過。其實真正嘅廣州本地人都知道，上面嘅日文同英文重建之前嘅幾十年就響度。呢度仲有段古添啊！1957年，廣州開咗第一屆廣交會，廣州酒家就被指定為其中一間外賓接待店，專門接待外賓。當時日本嘅雅壽多食品株式會社都嚟到咗廣州酒家，而且仲好欣賞廣州酒家嘅粵菜。後嚟仲同廣州酒家結為友好店，每年都互相派人學習交流。除咗日本之外，廣州酒家由1958年開始作為美食大使，都出訪過好多國家，好積極咁樣對外宣傳粵菜文化。後嚟廣州酒家就開始負責海外旅客嘅接待任務，當然就包括日本旅客啦。作為廣州對外開放嘅指定餐廳，廣州酒家嘅門頭由以前開始就有英文同日文啦。呢種歷史印記係廣州酒家友好外交嘅功勞同埋榮譽，重建之後保留落嚟係好應該嘅。我覺得只要國家仲未斷交，我哋都唔應該敵視任何國家。已經寫住暫停派號喎，唔接待噶咯喎，有冇咁犀利啊？先第一日啫喎，已經唔接待噶啦，所以咧就冇咩人排隊，搞到啲街坊好失望啊！嗱，呢個大堂再睇睇，好金碧輝煌噶，門口係金色，天花板嗰眼燈都係金色噶。古法炭燒鵝1嚟98蚊，要嘅咧係下裝劉備啊！上嚟嗰時喺我哋面前點咗火喺下邊保暖㗎。呢個容器咧摸上手係凍㗎喎。咁我哋睇睇呢個燒鵝先啦，插咗支旗仔啊，證明係廣州酒家出品，同埋講咗咧係養足180日㗎。我哋就掹走支旗仔啦。睇睇呢個燒鵝先，摸上手係暖㗎喎，哇，皮好脆喎，好酥脆嗰種感覺喎。但係有少少玻璃皮嘅感覺咯，成個盔甲咁比較堅挺嘅，好硬嘅。剔走咗啲肥膏㗎啦，其實剔走肥膏真係常規做法嚟㗎。咁樣食落去會冇咁肥膩啊嘛，口感更好。覺得虧嘅話，可能可以要求佢唔剔嘅，我唔知啊，未試過。一上嚟咧係聞到有燒鵝嘅香味㗎，所以我係好肚餓㗎，好吸引㗎，飆緊煙嘅，睇上去啲肉咧都好多汁啊，試一試味道啦。大隻髀啊，好正啊！好耐冇食鵝髀啦，我突然間有啲小激動。幾香喎，個油脂感幾好喎，好甘香啊！個皮咧係非常之脆，估計聽得好清楚，好似威化餅咁脆啊，好誇張。咁啊，確實係有少少硬嗰種玻璃皮嘅質感嘅，但係冇渣，所以做得唔錯。而且咧，因為佢個皮咧係比較厚嘅，所以食落去咧係會有爆油脂嘅感覺，味道唔錯，調味適中，我覺得幾好食嘅，想食多啖。呢度真係好多汁啊，調味幾好啊。嗰個鹹淡適中啊。咁佢配咗酸梅醬嘅，不過呢個酸梅醬咧就真係醬嚟㗎，冇酸梅喺入邊㗎。試一試啊！哇！鵝髀真係好大隻。酸梅就解膩啦，普通嘅酸梅醬嘅味道冇乜特別，本身隻鵝唔差 ，OK 嘅。對比佢價格嚟講，我覺得係對得住個出品嘅咯，冇問題。佢呢種咧係玻璃皮嘅做法，所以個皮咧係比較硬㗎。雖然佢呢隻咧就冇渣，口感都可以，但係我都係中意古法嗰種燒鵝咯，嗰種酥嘅脆皮會更加好啊，冇咁硬啊，更加自然一啲。
但係玻璃皮咧就可以長時間保持到係脆嘅咯，對時間要求冇咁嚴格。嗱，燒鵝咧，我覺得係唔錯嘅，試一試佢嘅花生啦，配咗唔少嘅，口感好脆，不過味道麻麻地，有少少苦嘅，唔知係唔夠新鮮定點樣，反正就係口感係好脆嘅，但係味道就麻麻地，冇咩花生香味。嗱，燒鵝髀咧就還可以，咁啊試埋佢啲肉啊，不過就咁睇咗下咧，我覺得係偏肥啊，可食用比例有啲少啊。你好似呢咁啊，有啲肉嘅咧係非常之少噶，陣間食過再俾你睇下嚇，全部都肥膏嚟嘅。呢隻鵝咧係冇鬆味嘅，既係玻璃皮，皮係脆就係基本嘅啦。下面嘅肉咧係多汁嘅，但係我覺得除咗髀位之外嘅呢啲肉咧係有少少鹹嘅，多汁還多汁，但係都係可以鹹嘅嚇。而且呢個肥膏比較多啊，好似呢咁嘅大肉嘅部分咧就得4件嘅咋，其他全部都係純粹一塊皮之後，下面全部都係脂肪。怕肥嘅人估計嗰幾塊都食唔落手噶啦，有啲太過膩啦。文昌雞半隻128蚊，係廣州酒家最嘅招牌菜啊！俾大家睇睇呢個份量嘅半隻。睇完咗份量之後就睇隻雞啦，係咪覺得好特別呢？呢隻雞點解片開咗一塊塊嘅呢？同大家講一下文昌雞呢，特色在於個雞呢係起咗骨㗎。咁早期當年就已經諗到起骨呢招，確實比較勁㗎嚇。呢塊呢就係火腿。而呢一面呢，就係雞肝，食嗰時咧係將呢3嚿嘢一齊夾住食嘅，咁樣先為之一份嘅，確實好有創意。我試一試啦，而且每個雞呢，佢都係保留咗少少雞皮。哇！我發現一樣好靚嘅嘢，大家發唔發現到呢？佢個雞肉呢係有呢種彩虹嘅反光㗎，靚嘅肉呢先可以有呢種反光㗎。無論豬肉定牛肉都可以做得到㗎，不過雞肉呢係真係好少見。第一眼就好有驚喜啊！竟然可以有呢種彩虹反光喎，雞肉真係好少見。試試味道啦，味道方面我覺得係震驚，佢好大陣腥味啊！雞皮好滑嘅，但係個雞肉咧，我開頭其實諗住分2啖食，但係我發覺一下子係咬唔開啊！佢之後我就吞晒落去之後，發覺佢雞肉係有少少老嘅，之後雞肝嗰度咧係好明顯係有嗰種內臟嘅腥味喺度嘅。個火腿咧係提供咗鹹味，但係冇嗰種濃郁嗰種火腿香味嘅，所以成份出嚟嘅效果係變咗鹹味，會令到我味覺上咧對個腥味更加敏感，之後就會覺得佢好腥啊！味道係我完全估佢唔到，因為我會清香少少，冇咁強，但係佢而家就係強腥咯，我接受唔到啦，太可怕啦！我依家試下分開嚟食，睇下分開嚟食會係咩效果。其實佢個雞咧係真係算外邊好滑㗎，但係估唔到入邊。而家分開嚟試一試，睇下究竟點咧。分開嚟食嘅話咧，外皮係爽口啦、夠滑啦，入邊嘅肉咧其實雞肉啊已經吸收咗好濃郁嘅火腿嘅香味㗎。不過總體嚟講就會覺得味道偏鹹，然之後雞味俾人冚晒，揾唔到佢嘅優勢，就會覺得係一個充滿咗火腿肉嘅雞肉啫，揾唔到佢嘅優勢，即係冇個雞味冚晒，俾佢冚晒。咁我單獨食塊火腿試一試啊！我一齊食一試咧，覺得火腿嘅味道咧係偏鹹。哇！真係好鹹啊！哇！超鹹，除咗鹹我揾唔到第二樣嘢啦，就係鹹，好鹹，好似食緊一斤鹽咁樣，非常之唔通佢輕微嘅少少火腿香味已經俾雞肉吸晒，佢真係好鹹。試一試呢個罪魁禍首雞肝，單獨食會係咩情況？哇！單獨食都係好犀利。開頭啱入口嗰時咧，唔覺得咁勁嘅，但係當我吞到佢最後咬碎晒之後，就佢真係好腥啊！個內臟味好明顯，連我依家呼吸都係一陣嗰種內臟味，好似逛緊街市啊，去咗肉菜檔嗰種好腥。
震驚，當年係咁嘅味嘅咩？我諗我細嗰時應該唔至於係咁嘅味會接受到。我記得細嗰時食係 OK 嘅，覺得佢唔差。但係咪好出色嘅話，我就真係唔記得啦。細嗰時食就覺得一隻雞啦，但係而家食就覺得哇，唔好搞我，冇第二次，絕對冇第二次。佢呢個汁咧其實係好鮮㗎，呢隻雞其實本身應該係幾靚下㗎，好有雞味㗎。只不過同兩個真係錯到離晒譜嘅嘢一齊之後咧，完全將佢優點埋沒晒，又好交關。嗰兩個錯嘅嘢真係錯得好交關啊，太犀利啦！將呢隻咁好嘅雞毀到一啲都唔剩啊，真係毀到好犀利。嗱，既然個汁咁正，咁我梗係撈多啲汁試一試呢條菜啦，希望佢係最好食嘅啦。佢淨係保留咗菜遠嘅部分㗎，好靚啊，口感好脆好爽，冇草青味，同嗰個雞汁一齊之後咧，非常之好味，好鮮㗎。點解要用兩樣錯嘅嘢嚟毀晒呢隻雞咧？雞肝同埋火腿嘅破壞力真係太驚人啦，可以將呢道菜毀到唔想講嘢。佢嘅雞肉咧，其實做到咁樣係算唔差㗎啦，都皮爽肉滑嘅，冇渣。咁佢係分咗呢邊係雞肉，另外一邊咧就係雞髀肉嘅。所以呢道菜嘅全場最佳咧係佢嘅菜啊！哇！我第一次覺得菜都可以咁好食，真係震驚。乜嘢整得最多就係乜嘢最唔好食咯。嗰個乾又腥又苦，我真係開眼界。炭燒脆皮有米豬，48蚊一位，哇！擺盤好靚啊，而且一位咧竟然有2件㗎。唔單止我哋食小夥伴都有得食啦。哇！有米豬咧係嗰個向往咗好耐嘅菜式啊！之前食御寶軒嗰時咧，佢就有呢道菜，而且佢係做得好好㗎。難得呢度有得點入位喎，等我試一試啊！其實咧就係糯米釀咗入乳豬嗰度，表面咧係乳豬嘅脆皮，下邊咧就係乳豬嘅肉啦，之後就係糯米啦。糯米入邊咧係有其他嘅餡料㗎。嘅係炭燒，不過係冇炭火香味㗎咯。外皮 Q 脆，一啲都唔脆喎。調味可能稍微偏甜少少，但係我中意。因為我中意食甜嘢，所以我唔 care。佢下面嘅糯米咧係加咗其他蝦米啊同埋瑤柱啊，有海味味喺入邊㗎。口感嘅話咧係偏腍咗少少，調味嘅話又偏甜咗少少。但係綜合嚟講咧，我都係中意嘅。外面好脆嘅皮，加入邊軟軟腍腍、黐黐地牙嘅糯米之後，好香啊，好特別啊，好食啊！不過小夥伴應該會嫌棄啦，因為佢其實每一點咧都冇做到原味。好啦，放低濾鏡，認真講一講佢嘅口感同埋味道啦。其實咧，佢揀嘅糯米咧，肯定就唔夠靚嘅，因為冇咩糯米嘅香味，而且咧稍為精腍咗少少㗎，太過軟啦，比唔上御寶軒。但係優勢咧係佢個皮好脆，同埋下邊嗰層肉咧會有少少煙韌㗎。所以係有3種唔同嘅口感，幾過癮嘅。調味方面咧講咗咧就係偏甜，女士嘅話應該覺得冇所謂，男士應該就會好嫌棄啦。有輕微嘅海味味，我覺得48蚊咧就可以試到呢道菜嘅話咧係性價比比較高嘅，因為平時出邊嘅地方咧好少會肯咁樣賣2件咯。香燒醉酒份肉78蚊一份咧係有6件嘅，咁呢度咧係一道古法菜式，俾你睇睇。以前啲人係咪好有諗頭咧？其實咧，佢係用3層唔同嘅嘢咧夾埋一齊㗎，分別咧就係叉燒、雞肝同埋有冰肉啊！係咪估佢唔到咧？冰肉係咩咧？冰肉咧係用糖同埋豬肉醃過㗎，即係雞仔髀入邊嗰個啊！咁呢度咧係用咗汾酒嚟醃嘅，所以咧佢就叫做醉酒份肉啦。睇完之後試味道啦，真係好靚個樣。同以前做法一樣，佢入邊仲夾咗層醬嘅，好獨特嘅味道。係啊，真係好多古法菜咧，比依家嗰啲菜啊仲有新意啊！不過有時咧新意太過犀利咧，就唔一定會好味嘅。呢份嘅話咧屬於唔差，但係你話好唔好味咧，就應該比較難有多數人覺得認同。首先佢嗰個薑味咧太霸道啦，顯得太有存在感啦，已經唔係化解個脷嘅問題啦，係直頭而家味道係薑味嚟㗎。呢份做得最好嘅咧係佢嘅冰肉啊，做得真係好味啊！首先佢上面咧烤到好脆卜卜㗎，下邊咧係冰肉嘅口感，而且有酒香味啊，好正啊！
中間呢層啊係雞肝嚟㗎，呢個雞肝咧就比文昌雞嘅好好多啦，佢冇腥味㗎，乾嘅口感咯。最底嗰層咧就係叉燒啦，佢用嘅叉燒咧就真係好瘦啊，瘦到變咗做豬肉乾啊，所以咧係肉乾嘅口感嘅，都幾過癮嘅。主要咧係攞嚟提供口感㗎，整體味道咧就係嗰種炭火嘅叉燒嘅味道嚟嘅，但係尾調咧係會俾個薑味搶晒，因為佢薑實在太辣啦。中間黃色嘅嗰層咧就係薑啦。3種唔同嘅材料，3種唔同嘅口感，唔同嘅味道，有幾搭喎？應該唔會有好多人欣賞啦，因為你話佢非常之美味又唔係啊，就好特別咯。可以試一試。食飽埋單，4個餸2個人，一共係食咗382蚊㗎。咁用咗一個20蚊嘅代金券，所以實付咧係362蚊。重新開業之後嘅廣州酒家總店，即係文昌路嘅呢間鋪啊，環境真係好靚嘅，每一個細節位都係滿分嘅，非常之靚啊！咁我食飯呢個位置咧係好光猛嘅，但係咧佢中庭嗰度咧夜晚黑之後係會稍為偏暗咗少少嘅，咁樣黑黑地嘅。不過咧咁樣嘅明暗反差咧都幾過癮嘅，好似喺屋企度食飯望翻出去條街嗰度咁樣啊，幾過癮嘅。特別坐房咧會特別有嗰種溫馨感㗎。咁啊，好睇係其次，首先梗係要講佢好唔好食啦，食在廣州第一間啊嘛。我覺得佢出品只不過係中等水平咯。你問我會唔會再嚟食，我係唔會咯。推薦菜式嘅話，大家隨便啦，我就唔評啦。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度啦。中意我嘅影片，記得關注頻道啊，點個 like 啊，不如俾身邊嘅朋友仔。同埋啊，打開小鈴鐺啊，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